好，我係 Gigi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卓 wing。卓 wing 啊，我哋今日係咪玩啲好簡單嘅嘢咧？冇錯。我哋今次都係教用呢個水溶性嘅蠟筆啦。咁但係工具嚟講咧，就係需要一啲叫做海綿手指。咁你會見到前面呢幅畫咧係用個海綿手指印出嚟嘅啫，係咪好靚咧？係啊，真係好靚。好想食啊！哦，唔得嘅咩？去風睇啊嘛。係，唔係當做咯。是但啦。係，咁我哋唔好喺度討論呢啲咁無謂嘅嘢咯。我哋即刻去片啊 ！Go！ 我哋首先咧就用多啲嘅紫色畫喺個膠花佬上面啦，跟住用少少藍色。我哋攞個海綿手指咧，就係將啲水分輕輕咁樣點上去上面，唔好太多水，又或者咧可以滴啲水喺個膠花佬上面先嘅。咁我哋攞一隻顏色嘅時候咧，攞咗個深紫色先，我哋可以咁樣揼圈咁樣攞顏色，然之後斜斜地用個邊位攞藍色，住見到個效果咧就係咁樣嘅。然之後我哋揾張畫紙，輕輕力咁樣印落去，轉少少，重複呢個動作啦。記得個位置嘅分佈啦，上邊係多啲，下邊咧就少啲嘅。然之後我哋用啲唔同嘅綠色啦，最主要咧用翻啲橄欖綠色，畫翻啲框上去咧，隨意啲就得噶啦。用啲唔同嘅綠色加翻上去。咁就完成啦！呢個方法係咪快靚正咧？係咪令到你好想食咧？咁如果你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、好同學咁樣啦。記得撳鐘仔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